一哥林多14:33節人用人講到，因為到上帝唔係咧弄搞嘅，但係佢講上帝愛嘅都係平安快樂，每日人喺度世間呢又和諧又平安又快樂，呢都係上帝愛嘅。羅馬書14:17人用人講到，因為到上帝嘅腳都唔係講到色及鹽嘅方面，但係卻係講到真理及平安及喜樂，在心靈呢個方面，那上帝嘅真理及平安及喜樂，也就係佢愛本世界人類世間呢喺度嘅，佢唔係弄舊世間呢，佢唔係人家相吵，唔係人家相對對戰，佢愛嘅都係世界有和諧，世界有平安，世界有得到嘅喜樂。在心靈嘅當中，世界有謙卑嘅心，你走嘅命令嚟行，走嘅佢指出嘅路嚟行，走嘅見證嚟行，世界有得到一真正嘅平安、喜樂及快樂。羅馬書15:33咁樣講到，世界嘅平安都係從佢嘅來嘅，世界嘅快樂、喜樂都係從上帝嘅來嘅，係講要謙卑嘅心，去走嘅法行，佢嘅以通才，本以平安，本以快樂，本以喜樂。嗱，記得。上帝愛人類世間嘅喺度，佢唔係一家庭搞吵、弄搞，佢愛人嘅家庭平安快樂。阿門。